大家好啊！我哋呢條片講 oval centre，即係我哋嘅垂心。咁佢係由三條 order 條組成嘅，即係我哋嘅高線或者叫垂線啦，即係我哋嘅垂直線啦，即係我哋嘅高啦。咁佢哋個心呢個擺位，鋭角、直角、鈍角個位都會唔同嘅。首先鋭角先，鋭角呢會係喺入邊嘅，擲正喺入邊嘅。咁而直角三角形呢，因為呢啲直角呢係互相大家係高啦，咁所以我哋個心呢會係依個位嘅。咁而鋭角三角形呢，咁個心呢係會出咗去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可能小學畫高嘅時候呢，咁樣畫高呢，我哋會褪出去噶嘛。咁所以一樣，我哋會如果依條係底嘅話呢，我哋個高呢係要畫出去嘅。咁如果依個係底嘅話呢，我哋嘅高一樣要畫出去嘅。咁所以形成依個就係大家三條線嘅相交點啦。咁我哋可以運用個心個擺位依兩個呢，去幫我哋揾到啲垂心嘅坐標啦，或者調翻轉揾翻外邊嘅逆向垂心啦。咁2021年嘅呢條題目呢，佢就俾咗 O 啦、P 啦，同我哋垂心嘅坐標21-3啦。咁我哋想揾個 Q 喎。咁本身 Q 呢 O 同 P 呢，依個呢係形成咗一個垂心喺呢個21-3度啦，咁即係咁嘅樣啦。個心依個位就係21-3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知道依一個三角形咁樣睇翻轉頭呢，其實個垂心咪就喺個 Q 個位咯，即係呢啲橙色位呢係對得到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想揾 Q 嘅坐標呢，其實好快咁樣，我哋只要入呢三個坐標，就可以反推翻個 Q 出嚟啦。因為呢三個坐標嘅垂心呢，就係我哋嘅 Q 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到 slope 乘 slope 都係負一啦。咁 total 會有三組嘅，即係斜率乘斜率都係負一啦。因為三組垂直線啊嘛。咁呢度一樣啦。2025年呢一條呢，就如果我哋個垂心一定要經過00嘅話呢，要揾 T 個坐標。咁因為呢度有三組垂直線啦。首先有黃色呢一組、橙色呢一組同埋藍色呢一組。咁我哋只要用任意兩組呢，因為我哋有兩個未知數啫，A 同 B 啫。咁兩條式兩個 unknown 呢，就可以解到個方程噶啦。咁當然呢一條個方程有啲複雜啦，因為就有 K 啦，有 K 啦。咁我哋就 let's say 我哋用橙色嗰組先。橙色嗰組呢，兩個斜率乘埋負一，RS 嘅斜率呢一度呢兩點計斜率啦，跟住 OT 嘅斜率 ，OT 係00啊。咁所以計出嚟就係 B 除 A 啦，跟住交叉相乘弱下減呢，我哋執到呢一條式。咁然之後呢，藍色嗰邊 OR 嘅斜率乘 TS 嘅斜率，咁 OR 嘅斜率會係7除 K 減4，咁而 TS 嘅斜率呢，就係呢兩點計斜率啦。跟住將呢個抌過界啦，跟住交叉相乘啦，跟住呢度有個波嘢本身，將呢個波抌翻入去啦。因為最後要計 A 同 B 啊嘛，跟住其實要做嘅就係將 A 擺晒一邊，做一個主項轉換，即係 chain of subject。A 要做主項，跟住弱減全式乘5正走分數，跟住就將呢個1+5K 除過去，就會執到呢條式。然之後將呢個 A 嘅答案代翻入去呢，就會計到 boy 嗰個坐標。咁所以最後 T 個坐標就係呢一個咁核突嘅答案啦。最後就係我哋嘅相似三角形啦。咁因為呢度本身有啲90度角啦，我哋就係睇呢一個同大嗰個呢，90度角、90度角，呢就係 common angle， 即係匹翻落去呢個樣啦。呢個就會同大嗰個做相似啊。90度角啦 ，common angle， 所以呢一個呢會有隻 common angle， 有隻90度，大嗰個都一樣有隻 common angle， 有隻90度，咁所以就係 AAA 啦。所以就點解係相似啦？最後呢，就會有 cyclic quadrilateral 嘅，就 circumcenter 啱先講過啦。因為本身呢度有好多90度角啦，所以呢啲可以有個
圓形包住呢四點，圓形包住四點，圓形包住四點，咁所以 total 會有3個咁樣嘅圓形可以包住四點，就形成咗3個圓內接四邊形啦。咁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啦〜